各位爸爸媽媽，大家好，多謝你哋抽時間參加今晚嘅故事時間。我相信每一位家長都好想俾小朋友有一個快樂嘅成長。有陣時我哋都會煩惱，點樣先至可以俾到最好嘅教育小朋友呢？其實我哋都係一齊學習、一齊成長嘅。今日我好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好得意又有啟發性嘅故事。呢個故事叫做彩虹豬。等我哋一邊聽，一齊傾下偈，睇下點樣可以引導小朋友學習接納同埋謙卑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呢一個故事究竟係講咩嘅呢？有一隻彩虹豬，佢天生就係靚到發晒光，人人都好錫住佢。但係呢，佢自己一啲都唔開心。你估下點解啊啦？其實佢習慣咗自己喺舒適圈，佢覺得自己同其他小動物唔一樣，佢覺得其他動物唔夠好，喺農莊裏邊冇辦法去同其他人相處。結果呢，佢自己走咗去森林，喺森林裏邊有好兇猛嘅動物走出嚟，然之後佢就覺得好自滿啊。點知有一日，大狐狸出現啦，佢想食咗佢。喺危急關頭，竟然農場有一隻平時佢好嫌棄嘅狗仔救咗佢一命。經歷過呢一劫，彩虹豬終於明白，每一個生命都有自己嘅閃光點，自己其實都係唔完美㗎。呢一個故事係咪好似我哋教仔女嘅縮影呢？有陣時小朋友因為自己叻而自滿，亦都有陣時因為好自卑而驕傲，又或者其他人嘅偏見。其實我哋做家長嘅可以點樣引導佢哋呢？聖經咁樣講，教養孩童，使他走當行的路，就是到老他也不偏離。其實唔係要佢哋完美，我相信好多爸爸媽媽都唔係想自己嘅小朋友完美，反而學識去欣賞別人，更加了解自己，認識自己，呢個先係最重要。例如小朋友話，嗰個同學好老土㗎，佢呢講嘢有口音嘅。爸爸媽媽，當你聽到小朋友咁樣同你對話，你會點樣回應呢？其實會唔會考慮下，可以好溫柔咁樣問，咁你覺得佢除咗呢一方面之外，仲有冇其他優點啊？我哋可以嘗試去同唔同嘅角度去欣賞別人喎。而且聖經亦都係咁樣教我哋，只要全心謙卑，各人看別人比自己強。其實唔係比較，而係學識互相欣賞，自己有好嘅地方，對方都有好嘅地方。有陣時我哋大人真係會好焦慮，我哋會咁樣諗，點解我個仔我個女唔係好大膽，好細膽嘅咋，好怕醜，好敏感啊？點解我個仔呢成日淨係掛住玩嘅呢？唔玩手機就無所事事喺度打機，唔玩手機就無所事事去搗蛋，或者不停咁樣纏住你。不過其實每個小朋友都有自己成長嘅節奏，就好似彩虹豬咁樣，最初佢只係睇人表面，後嚟就發現內在嘅重要性。講到我哋嘅焦慮，實在係唔少啊！我作為媽咪都有唔少嘅焦慮，會擔心個仔前途係點啦，會擔心個仔成績追唔上啦，會擔心佢社交有問題啦，有好多好多嘢嘅擔心，有好多好多嘅焦慮。於是乎我哋嘅小劇場就會有好多，然後就會走上網喺度爬文。我個仔係唔係 ADHD 呢？
我個仔呢係咪社交障礙啊？其實我哋都會有好多焦慮。詩篇咁樣教我哋啊，我要稱謝你，因我受造奇妙可畏。其實無論小朋友究竟係點，佢資優又好，特殊需要都好，其實佢呢一個小生命都係值得被接納，特別係被最愛嘅爸爸媽媽接納。呢個真係好重要㗎。不如咁啊，今晚當你返到屋企，不如試下喺食飯嘅時候，我哋講一個 topic 啊，就係講欣賞。我欣賞爸爸今日呢，放工嘅時候返到嚟有洗手喎。我欣賞媽媽今日呢，雖然好攰，不過呢，佢都好關心爸爸，好關心仔仔喎。又或者係嘗試欣賞一下細微嘅優點，甚至乎同大家講聲多謝啊！睇下有啲咩新發現。其實你哋已經做得好好㗎喇。作為父母，其實唔需要完美，只要用心陪伴，小朋友自然會喺愛裏邊慢慢地成熟長大。咁當小朋友真係有一啲嘅特殊需要，或者佢特別嘅聰明，咁我哋點樣處理呢？其實父母可以嘗試下用多啲唔同嘅角度去欣賞小朋友，或者引導小朋友去欣賞其他人，都係一個唔錯嘅機會。好啦，今日嘅故事我哋就分享到呢一度，好多謝各位爸爸媽媽用心聆聽，願上帝賜大家智慧同埋耐心，就好似以賽亞書佢咁樣講，他必像牧人牧養自己的羊。我哋一齊加油，慢慢行，慢慢學。如果大家有啲咩感受，其實都可以留言分享，或者WhatsApp我哋同我哋傾下偈都得㗎。晚安。